該司機。我睇啲食，好晒坐鐵路嘅啫。啫，好就係坐鐵路嘅，如果你所講嘅鐵架，你拆開係講唔似嘅。係啊係啊，好錯好似，我識得點樣翻嚟啊嘛，係啦。坐鐵路轉車，起碼冇咁。坐鐵路轉車係快得過坐等7號嘅。啊，原來仲係一隻大口仔喎！琴日一隻大口仔。仲係舊廣告，冇諗到。咪算好，其實司機肯等人嘅嘛。搞到個餐少少跌抽，我跌咗3次，你跌咗2次。為咗追趕呢架車喎。
想將我嘅愛車搞壞啊嘛，係想搞壞嘅。 530一多嚟我車， 160嘅。冇諗到真係講得似，嚇死我！如果唔似啊，你啱啱先做咗解地，咁少咗完4151，我終於追得似依架。我哋都一齊冇啦，冇阿 Sir 咪得咯。係咯，冇阿 Sir 扮到電視就得啦。好似啲阿 Sir 都去洗，即係用晒嗰啲咩其他地方。港鐵站。係啊，太又冇咩嘢啊嘛，太又冇咩係咯。好似已經三架，算開心。第4架嘅鐵甲，呢啲是第二嘅鐵甲，第3架鐵甲。不過唔同廣告係呢個。雖話係同一架車，但只不過係車，雖話同一個，但係車牌同廣告唔同啫。係個女仔同一個，但係個車牌唔一樣，個果唔一樣。係咯，我都係同一個嘅。應該係同一個。佢都係呢邊試嘅算啱啱。我哋特揀嘅嗰個7號，我哋影過嗰個7號嘅都翻咗嚟咯。如果佢而家先翻嚟，你試得多年前啦。最多就係喺中途站落車嘅。如果你搭嗰個鐵甲嘅話，你喺中途站落車係講唔到嘢。係啊。其實我哋搭地鐵係最方便。係咯，冇轉車就轉車。原本想轉嘅太子轉唔到嘛，咪為咗跑去尖沙咀。好彩我哋上嗰度啱啱咁正，跑咗個冷氣機嘅。個熱夾嘅嚟㗎。我死都冇電，你有幾多電？50咯。俾你充啦，我有好彩有第二種啫。你唔使充到第2嚿。大充電，大型充電寶。線都大咗啦。轉頭重點去影埋鐵甲，當咩車？學生嘅絕人都係，除非可能會唔會一嚟即中？咩一嚟即中？一嚟即中嗰個鐵甲。你話落去嗰陣時候？係咯，可
揾嘅都係壽面樓係咪啊？壽面樓。哦，壽面樓啲壽面樓，我車後先。我依個收入啊，我有得上啦，放心。反正都係兩架車啫。你一下就係嗰個 PY152，一下就係嗰個。PS370。係，你得兩架車啊，而家手機。手機唔知今日全部都係調教兩鎖。車度水，同埋你只要個 cam 唔咁就得。你唔好整污糟架車咪得咯。我都冇整，試過好幾次都冇所謂。自己有車下啦。
個張哥，點解車頭擺飛機？我都擺埋追啊！當時你知道啦，佢嗰個粒波喎。有冇得擺車後？你自己有支手啦，你自己有扮晒嘢啊！幾分別啊？有乜分別啊？擺車後。呢個張哥真係搞笑，笨當。玻璃我做個波粒波啊！即係佢個擋蟲甩咗。自動甩咗咯，笑啊！你哋都笑啊！笑死啊！笑死嗰個張哥。當邊個54791喎？呢個都係好嘅張哥。係啊，249X。嗰個唔係我嗰個張哥嚟嘅。你個張哥都好啊。好啊，但係冇嗰個249X嗰個咁搞笑。下一張都冇。嗰個249X就笑死啊！自己粒波。跟住佢再加埋嗰張嗰個，真係更搞嘢嘅真係。架車自己打嘅。自己甩波。好曳啊架車。係咯。原來架車係細唔細嘅。架車自動甩波，佢唔想服務。所以咯，所以咪講話啲老車都係，你先睇下，哇1750。好似冇香片。哇！我依個就 V2771啊。你影過？我翻去查你條片。2023年4月10日。翻去睇你條片，係咪入邊都有廣告？你冇啲卡嘅畫面嘅？我係等佢閂門嗰一刻開車佢就成日開影嘅喎。幾多年2023年4月10日。即係3年前。原來依架車好有型。又有雨滴嘅。係咯，原來我有影過我都唔記得添。邊個？270。係咯，2771啊。271。我自己影過都唔記得啦。即係你今日嗰架啦，見到。我試下用翻啲。300X 有全港啊！線是長沙街，請緊握扶手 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，請緊握扶手。我同呢個有個某個巴迷網嘅共治一架 ATE 啊！同呢個巴迷各自一架 ATE。同一個巴迷。同嗰個巴迷啊，一個 ATE，只不過係唔同車牌啫。對面都係巴迷。相見咗咯，不過佢怕下層啫嘛。真係。我怕上層。我依家係咩嚟㗎？我都唔記得咗。
171做乜鬼啊？你去廣島做乜嘢？一車唔做一依咩？去車嚟咩306好重。之前講啦，張哥嘅車，一揸傳統車。我自己影嘅。咁正 N216紅拉線冇呢個。哦，幾正。通唔係216。N216。你去屋企樓下做乜嘢啊？我特登遊下通宵車行啫嘛。你去咗屋企樓下？有啊。幾年前啊，又係。2023年8。3年前嗰陣又。8月13號。不過我當時好似未搬屋過。係啊。唔係，我24先搬個新屋啫嘛，23年好似係呢度，即係呢個方向。啊！呢個凌晨嘅學校。佢用嘅如果係全港嘅話咧，應該好。全港大法好，全港都。喺呢度我就可以有手見得到啦，凌晨通宵嘅學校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不過佢停嘅20分鐘嘅，佢司機係幾日係咁熄匙嘅，喺20分鐘。嗰架車佢唔同我熄匙咯，就等20分鐘開。佢就開，每次都係咁啊，開一半就停低喎。
कितने बजे तक कल आ रहे हैं? सब कुछ तो बाहर वाली गाड़ी की नमक मन छुट्टी है। 好似係得我一個影三十一係影二六 M 嘅，我都好神奇。कल छुट्टी है। आज तो 二六 M 我30嘅，我之後之後就有人影二六 M 啦。喺未人影之前咧，係得我一個人，得我一個32係影二六 M 嘅。 फिर मेरे को तो नहीं। फिर मैं थोड़ा फुल कर तो वेणु गाड़ी में जाना है। 我得舊講係173K。 छकड़ी के चीज़查呢個行記都好似瞓咗咗，瞓過㗎。唔知啊。 SN333 amigo 2六 M。 冇口食麵好開胃。你食唔對冇食呢個。係咯。有冇咁開胃 X。我呢個係第二班車嚟嘅，第一班車係 B8L， 第二班車係 E 級。點解冇鐵甲㗎？同班搞錯唔派鐵甲。第一班係 B8L 全部正式版冇廣告嘅，第二個就係 E 級。點知咧就係因為冇車頭坐。 737。波音737。波音77。波音737。你戒去咗都唔知。原來得把射波音737。飛機打牛咁叫。飛機跑，因為咩射？飛機跑。越睇越覺得咁似九巴嘅。係似九巴，點解成巴好似唔講九巴咁嘅廣告嘅？你搞到我哋都好似。講到好似九巴。你睇，同九巴對比。完全一樣。如果唔係我睇嗰個城巴 logo， 我都唔知道你係城巴嚟。其實應該係新巴嚟嘅。新巴全港啊嘛，我如果冇記錯嘅話，係咪新巴？我要 check 下先。係啊，新巴嚟嘅呢個係。紫色咪代表新巴咯。紫色。黃色代表城巴咯。如果你嗰度顯示。紫色啊，全港車啊。黃色係深色，有啲深色，有啲黑。阿爺咧？我都唔識。今日5669行邊路線先？5694啊，好好睇啊！ कल भी कैफे में आपने मंगाया कि नहीं 2 बार 咩啊？你如果796P 啊？但係正常好似。正常。796P 796。793就得啦。係啊，796P 796X 都正常。如果你唔行港島區嘅話，即係你如果行嗰啲8P 啊、8H 嗰啲就冇啲興趣。你如果行13。 晚牌到3名9班，61就係講到61就係得9班一個機型嘅喎。唔係我介意哦，咁唔正常。603、613、104得9班。603咩？都係得9班一個，一間公司嚟到嘅喎。係真係得9班一個。我覺得係真係都冇見過是城巴嘅，得9巴啫喎。如果佢有城巴，我屋企都冇城巴，得9巴。就算我好似啲93路都係得9巴一個。619有嘅，619。我嗰個係得9巴一個。如果你屋企如果得城巴經營嘅話，得28啊、25，如果你係城巴獨營單獨。 係啊，屋企樓下最近2P 啊嘛，2P 好似單獨。係啊，都係單獨，但係唔係全格嘅。係翻學時間先。公司1至5咯。你15個平就好似係冇乜車俾你出到機場。咁乜嘢啊你？
拍線你拍車都好似拍到呢咁，你又唔係撞本咗，身大家點啊？唔係你望清楚啲啦。仲真係撞咗。炒咗。唔怪得點解咁塞啦。架私家車真係撞唔熟啦。你想撞蝕翻？係咪先？嚇？你咁樣叫人哋點過啊？你真係點過啊？係咯。即係你害死嗰個貨運車喎。貨櫃車。睇下呢個咩車嚟嘅都唔知嘅。唔係，好似 van 仔嗰啲。呢有 van 仔，然後呢啲係即係嗰啲中型嘅貨 van。放 van 冇所謂，黑色嗰個冇所謂，但係呢個就有所謂啦。高高。呢個可以倒車走。喂！話你撞完車，你仲可以倒車咩？哇！你咪撞過嚟㗎你。走啊！我有行車記錄㗎。你抄線啊！唔係好似真係撞，我唔知係咪真係撞。嘢唔係撞。你玩嘢啊！你唔係撞到你停喺度做乜嘢啊？綠燈入。好似你識唔識擋路嘅？小巴路。仲有私家車路。嗰架車咁長日攞嗰架車。一定唔係兩日攞，唔係兩日攞。如果兩日攞咧，有種事。人哋講嗰個好似咩3零路唔係佢好似有兩部車嘛。兩個。佢阿爸嗰個一係就依架咯，一係就。一係就啲乜鬼206。另一個就唔知咩，好似咩733咁樣。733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平時你放都見到架車。F1 733，我記得好似係咩深紫色嘅嗰架車嚟嘅，10幾色深藍色嗰個。咁個都得嘅咩？啲大陸都真係都唔知點搞，咁個都行車紀錄片都喺度喎。我哋啱啱先嗰啲真係正常行㗎嘛，因為你都冇馬路點去1A嗰度啊？仲好似就冇去1A。你又唔整個斜線？冇咩效好似真係。係咪撞嚟追到前嗰架車，所以就冇咩效啊？前車咩？前嗰個1A我都唔知得嗰個車係咪係4151？好似真係4151好似。前嗰架車啊4151冇記錯好似係。應該係4151，我哋前嗰一班，我哋就嚟追到喎。定係呢啲啊？我唔肯定。後面個 EV 就嚟追到喎。追到架 I。差唔多追到咯。接駁最方便。我覺得我最唔方便。你一個 W 山咧，你遲咗你幾分鐘嘅，你仲好同佢宣傳20分鐘喎。唔知佢。舊版接駁最方便。你除咗268X 方便之外，你其他都唔方便嘅。係咯。其他嗰啲都有好疏車㗎，例如咩42A 啊、30啊、B 啊，呢啲都好疏車嘅。轉頭如果見到G卡哇全港續101咧，哇！超正，又有G卡哇全港影相，嗱開影洗嚟片咯。
呢個一粒豆豉鯪魚咩意思啊？試下呢個。喂，煙草，單碟草，青衣邊。清水邊，咁呢個名喎，怪怪地青衣邊。你個嗰個音應該係讀元音嘅，應該叫青衣邊。青片片，讀青衣邊。哈哈。嗰時有地方有嘅。係地板有啊。係炒得多啲先得。小心啲啊！有個魔王咁啊！有個魔王要毒你嘅。乜事喎？喂，想點啊？碰我車？你想碰瓷啊？咩意思啊？捉車啊，乜鬼嘢？私家遊全靠就用租車。私家車就私家車啦。係咯，租咩啊？租。你又唔係嗰個，你又唔係出租車。佢你用普通話嚟講嘅出租車啊，出租車。的士。捉車啊！捉完車。梗啦。真係叫計車。大熟新車。161A。
最型應該。今日466冇出街啊！466貼價，TJ 466。哇！屌你！買呢啲長路線啊！唔係，咁我最後追，你翻屋企先追，我自己去追。不過難得有貼價喎，因為 PJ 460呢價嘢我都未追。13N 之後，佢而家邊個位先？去跟九龍應該。係最容易塞車嘅路線。最重要，我今日如果影齊晒貼價，我就開心到爆。都坐16號啊！考喎16號16A， 16個邊度去坐？你同到好似你要搭車翻屋企嘛？好似你未搭車翻？我呢度就有40P啦，過對面啫嘛。即係今日一次過追齊架車，超手50架車。可能會唔會翻屋企會撞到張哥咧唔知啊？40掉咗40轉40P啊！呢個會啦。呢個可以啦。死要的。有冇講粗口嘅？Kita kiluan na, program na kiluan na. Nakikita natin na. Hindi pa tayo dyan.
個梳。啊，我哋都用Merekam dua aja, kita kan ada tersegar. 拖地地。我應該1號轉11K 喎，好似啊，咩啊？好似係1號轉。咩啊？11K 大啊，大一號 A 行啊，變成佢大佬啊，加 PS 佢800。Itu kaya barang kaya. Lagi ikut pepo kan kita dewa itu mah di pesan pepo. Kita sama kita PS 佢di 800。跟住後面有跟一 Daging 個 na 個 dewa 出 barang 線， pepo 喂， tadi. 女仔講跟你 PS 嗰800，你條死仔我溝女，撞我，好似有啲卡喎，唔係係完全搞人哋，跟得咁近，你望下佢哋個車嘅質素。好似有啲好似食咗依家。唔係，即係就嚟好似嗰啲800好熟咁樣啦，你俾個女仔追喎。個女仔追住，即係同佢一齊走。好難啊！結果如果你話兩條線，係咪話我話 Jiran. 追會知笑死喎！ Ini lagi pepo tu jiran ande ya. 原來嗰個原來嗰個我交好清楚。 Ini buat sektor jiran. 你喺呢度你竟然夠得係有你嘅咩？原來呢個係你 AVG 嘅老婆啊！你夠膽啊！咩啊？個男喎，ABC 男如果你 AVC 個講，MFC 咧，咁我冇咗啦。我哋 MFC 追 MFC 啊，女仔追女仔咯咁樣。如果係 VR4入邊嘅咧，拖架 VK 出去，女仔追女仔，冇事，關冇事。所以話 AVC 睇個人應該係男性嘅，其實唔係女仔嚟，女嘅嗰啲女講咁嘅女仔。廣東，睇佢哋講廣東。咩女仔？嗰時佢話呢啲 VK 版嗰啲女仔。而家係呢個男嘅，呢個男仔佢哋嘅大佬咯，狗口就太男嘅。佢哋嘅阿姑咯，幾多個阿哥佢哋打到阿哥阿哥跟住啊，紅班就係姐嚟㗎啦，全部係女啊嘛女嘅。就上 V1 100都好，V100犀利，男嘅。唔係啊嘛，有水滴。Ay, jiran. Oh, tiga biro. Tuhan itu ya, dengan jauh sama. 黐線神經病啊！有水滴，我丟你個街， Yang kita betulkan 死水滴， betul kan? 開啦水水滴。冇出車啊！應該4193，我愛車嘅Para 佢有 siya 出緊， 93路咯。有 para siya 長期冇出車啊！唔係嗰啲同學去演示啊，佢應該做年檢啊，嗰個愛車啊，年檢啊，做年檢唔使擔心。係金巴嗰啲全部係藍嘅，你到呢度好似124之後就係女啦，124色代表女仔，男仔金色代表男仔， 6歲，6歲都係大個女啦。綠色邊有啊？如果你係綠色嘅，綠色有綠色嘅。麵包嗰啲咪就係咯。
店嗰啲男仔嚟㗎，我分得到嗰度。Salah kali. Mungkin. 不過你小心啲，即係好過。Oke, mungkin kita lihat ya untuk tuan kerja. Ini enak budi yang mana ada kerjanya sendiri kita sama. Mati ya. 你哋前個樣個歌好車嚟咧。咩事啊？埋陣都停咁耐嘅咩？搞錯啊！開咗門個司機，玩嘢啊！倒車離開啊！個司機開咗門，應該冇事。呢個有咩講喎？5凌晨車，最後召集巡電 van 登陸香港，最後召集咩？宣傳啲大陸嘢。5凌係大陸嘅商家，5凌係大陸㗎嘛。5凌。咩事？我阿 Sir 睇住。對面有鐵甲。應該係喺屋企收石頭，我估到啦，係佢嚟㗎。幾個鐘前遇到嘅。我影過佢啦，29人同咩人？我影啫嘛，我幫你影。又係睇電。邊架車都近2:20啊！而家4:13。咩啊？過咗啦，啲時間裏面走位咗啦。你又睇電啊？前車有斜加雙輪椅。咩叫有斜雙？可能唔知嘅，前車有斜。又有個阿成。冇着燈嘅。咁多阿 Sir 嘅咩？我一次要見到3個阿 Sir 咯。咩成？一個港鐵站，你一個係着燈，呢個係唔着燈。好似你嗰時候定？係咯。我見過5次。哇！好多阿 Sir。香港都阿 Sir。
有一格啦，變咗3格1A 啊！ Kalti start. 你後面車爬頭啊！後面嘅車嘅車手嚟嘅咧，人哋都俾你，你可唔可以快少少？唔好快啲啊！卡路嘅司機，你唔好行咁3架車都追到你嘅。即係呢個係第1架，你嘅後面仲有2架。我要啲㗎，女仔仔你咩電話鈴聲嚟啊？唔係啊，我哋中意咳嗰陣時，嗰啲沙啦啦啦啦嘛，咩好長歌，唉，我唔想唱，費事唱。我唔中意呢首㗎，係咯，我覺得難聽到邊個死。42千米擋我啊！休閒啦，優先啦，我5、6、4。會唔會經過嗰邊啊？所以8、9號死啊！但我經可能呢度見到佢。呢個好幾年都去喎。住9、6灣啊！佢同啱啲中環。陳俊偉都係住喺龍灣。好咧，九龍灣車同埋一出。好煙囪。412